又到咗開箱嘅時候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買咗啲熒光色嘅墨水，咁就買咗 total 一 set 6支啦，就買咗紅色、綠色、橙色、粉紅色、黃色，同埋最特別就係呢一支啦。睇落似透明啦，但係呢，揾啲 UV 燈照落去呢，佢會變咗藍色嘅物體嘅。咁今次除咗呢幾隻墨水啦，咁我呢就會用埋呢一支防水墨嘅。咁當然呢，就唔少得係用鋼筆啦，最主要係呢幾隻顏料同埋金色嘅。咁樣就畫咗6張，咁就每張呢都試下佢究竟係啲咩嘅效果啦。咁我就畫咗貓頭鷹啦、小紅帽、貓啦，藍色嗰個就係一個女仔收緊信啦。金魚啦，同埋呢一個嘅綠色嘅鹿啊，其實呢張小紅帽本身應該用紅色嘅，但我畫咗落去之後呢，先發覺攞錯咗隻粉紅色。跟住就係森林係嘅鹿啦，係綠色嘅。貓啦，就係一個黃色啦。呢一個呢，反而我又覺得出嚟啲顏色唔係太出嘅，啲藍色。金魚啦，咁唔使解釋啦，金魚都係橙色嘅。貓頭鷹呢就係紅色嘅，但係而家出嚟呢就變咗橙色咁樣。我個人就覺得除咗綠色同埋黃色之外呢，其他畫出嚟嘅差異有照燈同冇照燈真係差好遠嘅。如果有興趣睇更加多嘅開箱片嘅話，歡迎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YouTube， 我會不定期咁樣更新嘅。咁就下次再見，拜。